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卓越地產嘅 channel，我係 Helly。咁我哋今日嚟到珠海金灣區啦，嚟睇一個單位啦。呢個項目嘅名咧就叫灣景啦，大灣區非常之可觀嘅景觀。嚟睇下今日我哋項目嘅景觀啦，非常之開揚噶。咁面前咧就係一個濕地公園啦。咁今日嘅天氣咧就有啲唔係幾好，但係如果天氣好嘅時候，可以望到遠處嘅海景嘅。咁佢呢個濕地公園咧，完全就唔會再起任何嘅建築物啦，所以咧係完全無遮擋嘅。你買呢度咧，你就係睇呢個景觀噶啦。咁亦都可以見到面前咧就係一個城市職業技術學院啦。咁人流量咧亦都非常之旺，可以話係旺中帶靜啦。咁再望過去隔兩條嗰兩個高出嚟嗰兩棟樓咧，嗰邊就係金灣華發商都啦，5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啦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周邊嘅配套好旺嘅，咁學校都喺呢邊啊嘛。佢嘅商業街咧可以話係非常之實惠啦。咁呢度樓下嘅主幹線咧就係我哋嘅珠海大道啦。咁往後睇咧就係我哋嘅呢度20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嘅金灣機場呢邊。呢個方向望過去咧，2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金灣機場啦。咁我哋珠海金灣機場而家升級緊，即將成為我哋嘅國際機場啦。無論係台灣嘅朋友過嚟啊，亦或者我哋想出國去旅遊咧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再望翻呢個方向過去，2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。咁非常之方便我哋嘅香港街坊過嚟啦。咁我哋講完呢邊嘅情況，我哋去睇下我哋嘅小區啦。咁我哋而家嘅小區在售咧係2棟嘅，一棟咧係未售嘅。咁其實咧2棟嘅觀景會比較好啦，因為當一棟在售嘅話咧，佢2棟嘅景觀會遮住佢前面呢兩戶嘅。但我哋2棟咧係完全冇遮擋嘅，01、02、03、04咧全部都係單邊位，而且02嘅係西南朝向啦。咁我哋01同埋04咧係101個方嘅3房2衛2廳2衛嘅單位啦，咁賣得亦都比較好喎。咁剩翻咧都係中間嘅樓層啦。咁02頭先講到係西南朝向噶啦，88個方嘅3房2廳1衛，咁得一個洗手間，所以咧佢可能賣得冇其他咁好，但係都唔錯嘅。咁03戶型咧就係一個78個方嘅2房單位，亦都係賣得比較好啊，剩翻嘅貨量唔多啦。因為我哋頭先講到周邊咧都係學校啦，咁出租嘅都係一啲大學生啦，咁2房嘅單位或者係一啲小情侶啊，對於佢哋嚟講咧，最好就係呢個戶型嘅選擇啦。咁佢下邊咧就係我哋嘅商業啦，但係而家你如果過到嚟睇咧，其實都係冇開業嘅，因為我哋呢邊嘅物業咧係唔租唔賣嘅，同埋我哋嘅車位咧亦都係唔租唔賣嘅，但係都係免費提供俾業主使用嘅。咁呢度嘅物業咧係時代物業啦，佢嘅物業費咧係2蚊9毫8一個方嘅。咁但係佢雖然呢邊我哋自帶嘅商業街冇開業，但係頭先嘅我哋出到門口咧，對面就係藝術學院啦，所以佢周邊嘅商業咧非常之旺，而且佢嘅物價咧非常之抵食啊！咁我哋睇翻呢個黃色嘅圈圈所圈住嘅區域啦，航空新城嘅一個商業配套嘅片區啦，5公里範圍內咧都係一個商業嘅配套啦，有我哋嘅學校啊、酒店啊。頭先講到嘅5分鐘可以去到嘅金灣華發商都啊，同埋3甲醫院啦，咁主幹線嘅地方去邊度都非常之方便啦，而且咧連法院啊、市政府啊呢邊都有嘅，所以咧安全係數又高啦，咁呢邊嘅配套又旺啦，亦都係可以話係一個旺中帶靜嘅。咁佢呢邊嘅賣嘅項目咧，係毛坯或者係精裝啦。咁毛坯嘅單價咧去到11000嘅，咁如果係精裝咧係11000到12000嘅單價嚟嘅。咁我哋毛坯咧係首期，佢嘅首期咧係10000蚊，送前6個月嘅月供，亦即係前6個月咧係免你月供嘅。咁精裝咧就冇呢一個優惠啦。咁佢嘅精裝嘅首期咧係5到6萬蚊嘅。咁而且我哋嘅出租嘅情況啦，咁我哋頭先講到78方嘅2房單位咧，
租金可以去到2200嘅。咁話唔多講，我哋而家去個樣板間睇下咩情況先。Hello， 大家嚟睇下周邊嘅環境，再帶你去睇睇個樣板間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項目單位啦，分別係1棟同埋2棟啦，只有2棟嘅單位。咁嗰邊係園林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下邊有個停車場嘅，呢邊咧就係地面上嘅停車場啦。咁我哋亦都有講到頭先話喺嗰個樣板間講到啦，呢邊嘅商業咧係唔開嘅。咁呢邊咧都係一啲未賣嘅一個狀態啦，唔賣唔租嘅狀態。咁嗰邊可以望到我哋嘅技術學院啦。咁我哋過去前面睇下，嚟行過去前面睇下個商業街啦。平時佢呢邊嘅啲物價咧非常之低啊，而且咧飲食嘅地方超級多，可以望到有湯粉啦、豬腳飯啦，乜嘢都有晒啊！非常之方便，而且都係大學生嘅物價啦，想食早餐都好嘅，好容易。咁門口咧就有麵包店啦，乜嘢都齊晒啦。咁我哋入去呢邊啦。所以咧，雖然我哋樓盤嘅商業街佢係一個唔租唔賣嘅一個狀態啦，但係咧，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喺呢一邊嘅飲食配套完全都夠啦，更何況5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啦，非常之近啦。咁我哋睇完周邊嘅環境，去睇下個樣板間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到樣板間啦，嚟睇下101個方同埋78個方。首先睇呢一個方先，咁佢係做到3房2廳2衛嘅一個設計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可以望到我哋嘅濕地公園嘅景觀。咁我哋入嚟睇下，首先咧就係一個入廊啦。咁呢個地方咧，佢亦都係可以望到咁靚嘅山景啦，亦都係可以望到城市景嘅。咁我哋位於嘅樓層比較高，睇出去嘅景觀咧非常之開揚啦。咁係背靠山啊，面向海嘅，嗰邊就係面向海啦。咁翻到入嚟呢邊咧，就係同我哋做咗呢個餐廳嘅位置喺呢一邊啦。咁對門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其實佢係一個講翻頭先呢度係雙露台嘅設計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啦。咁同我哋做咗呢個趟門啦。咁我哋炒啲餸啊，比較油煙大嘅時候可以關起身，仲預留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啦，連插蘇都同我哋預留好埋噶啦。咁3件套咧都係牌子嘢嚟嘅，亦都係可以望下呢邊嘅窗咧，超大嘅明窗啊！真係喺度煮飯真係會好開心啊！我覺得媽媽喺度煮飯咧，最中意就係啲咁樣嘅大明窗啦。咁仲有我哋嘅消毒碗櫃啦，都係同我哋配備好埋嘅。呢個咧都係一個交付嘅標準嚟嘅。咁成個交標咧入呢個廚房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哋過到嚟呢邊咧，睇下我哋嘅客廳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噶。所以咧佢賣得比較好啦，因為101個方咧係做咗一個大客廳啦，亦都係同我哋做好呢個封閉陽台嘅。咁望翻我哋頭先喺上面睇到嘅景觀啦。咁靚嘅濕地公園，超級開揚嘅景觀，望晒成個主幹道啦。咁平時喺度 hea 一 hea，非常之真係喺度 hea 一 hea，非常之舒服噶。咁我哋再入嚟睇翻下我哋嘅休息室啦。咁其實我哋嘅交標咧唔會有呢啲牆板嘅，因為咧佢呢個係創意樣板間啦，佢會做牆板嘅。其實亦都唔建議做牆板，因為我哋珠海嘅天氣啦比較潮濕啦。到時發霉就唔係幾好啦。咁呢個咧佢做嘅係一個兒童房嘅設計啦，一個開放式嘅櫃啦，咁樣收納起身又比較好睇啦。其實佢冇做到到頂，做到頂仲好睇。咁大飄窗嘅位置咧，如果係中意榻榻米嘅話，可以利用上，顯得成個空。咁我哋再睇翻另一邊，呢邊咧係做一個工位嘅設計啦，佢嘅成個面積咧非常之大啊，用起身都好就手啦。同埋佢呢一個咧已經係一個乾濕分離噶啦。最中意就係呢一種廁所咧，佢係有呢種飄窗嘅設計嘅。咁無論係老人啊定係小朋友啊，坐喺呢度咁樣沖涼都唔費力，非常之方便好用吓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主房啦。公主房亦都係，其實
周邊咧都係望一個城市景同埋望山景嘅。咁我哋住嘅樓層想揀嘅樓層比較高啲咧，就望起身比較開心啲咯。而且佢嘅陽光啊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今日係陰天都唔會覺得好陰沉沉嘅。咁我嚟到我哋嘅主臥大套間啦。咁入到嚟咧就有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洗手間亦都可以望到後邊嘅山景啦。咁佢呢邊咧係用呢個凹位去做咗一個衣櫃嘅設計啦，細咗少少，雖然但係三邊落床嘅設計足夠用啦，1米8嘅大床都放得落喎。咁亦都係望住我哋呢一個景觀嘅，非常之靚啦。望濕地公園啊，咁平時開窗啊，啲氧氣啊、陽離子啊，直接就飄晒入嚟啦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個咧就係101個方嘅單位啦，非常多朋友仔中意嘅。咁剩翻咧都係一啲中高嘅中間嘅樓層啦。咁我哋再去睇下78個方嘅單位。OK， 大家咁我哋而家睇翻78個方嘅單位啦，係一個2房2廳1衛嘅一個設計啦。雖然佢2房1衛，但係咧佢賣得比較好，因為係頭先講到啦，我哋周邊咧係學校啊嘛，咁出租咧又好出租喎。咁買嘅都係應該一家大細3口嘅一啲情況啦，同埋我哋香港嘅一啲單身嘅朋友啦，咁就比較中意呢個單位啦。咁你睇睇佢嘅大門咧，亦都非常之重工啦，好就手啦，同埋呢一個電子密碼鎖咧，亦都係一啲比較高品質嘅電子密碼鎖啦，唔會話自己會開，自己無端端會開嗰隻啊。同埋佢唔單止有指紋啦，同埋佢仲有人面識別啦，非常之好用嘅一個電子密碼鎖。咁入到嚟睇下呢個戶型，咁呢邊咧就同我哋做咗一個鞋櫃啦。咁如果係覺得唔夠用，其實亦都可以做喺出邊嘅。咁呢一個鞋櫃做喺呢邊咧，其實可以講話佢應該係一個餐邊櫃嚟嘅。鞋櫃都係放喺出邊比較好，味靠近住我哋嘅餐廳咧，會比較味道咯，比較有香比較有清新嘅味道咯。咁對住我哋嘅呢個廚房啦，咁係一家大細2個人使用足夠啦，仲預留一個超級大嘅冰箱位俾我哋喎。咁但係有一個地方唔好嘅咧，就係佢呢個凹位咧，好似我哋啲咁細粒嘅朋友咧，就好難去用啦，去摸得到嗰邊啦。咁佢呢邊嘅吊櫃咧，其實就係放熱水器噶啦。呢邊就冇咩所謂嘅，但係呢邊就可能要放一啲比較唔常用嘅電器喺入邊啦。咁佢呢一個成個位置咧，一家大細2公婆去使用，其實都足夠噶啦。咁呢個咧廚房就係咁樣嘅一個交樓嘅標準啦。咁翻到嚟我哋呢邊嘅客廳啦，客廳咧係一個3米嘅開間啦，亦都非常之闊落，而且佢嘅層高可以感受到非常之高啊。咁佢呢個好處係咩咧？佢嘅空氣流通更加好啦，而且佢嘅陽光咧，而家可以望到係陰天、大陰天嘅一個情況，但係呢度嘅光線非常之充足啊！咁望出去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啦。頭先講到佢嘅單邊位冇遮擋，完全亦都係望咁靚嘅一個景觀喎。所以佢呢邊咧好多香港嘅朋友啊都好中意噶。咁佢呢邊仲同我哋整好一個家政位啦。佢嘅呢個洗衣機啊，同我哋佢嘅位置已經同我哋做好埋噶啦，同埋呢啲家政櫃啊，咁唔需要我哋再去操勞要點樣設計噶啦。而且我哋咁多個單位全部都係做一個封閉式嘅陽台，唔單止佢樓盤希望佢嘅外觀面會更加好睇咧，亦都係我覺得因為頭先亦都講到啦，可以望遠啲望到個海景，所以佢吹過嚟啲風咧都係有少少鹹鹹地嘅風啦，咁所以最好就係封個窗啦。咁已經同我哋封好埋窗啦，所以都慳翻嗰個封窗嘅費用啦。咁翻到嚟我哋嘅休息區睇下。咁我哋頭先講到啦，每一間房咧都有一個飄窗位嘅。呢間房咧就係利用咗呢個飄窗位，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。咁顯得成個空間係更加闊落啦。呢邊咧係應該一個係兒童嘅房間啦，所以佢嘅書台啊，同埋到頂嘅衣櫃啊，成個空間設計得比較合理啦。咁佢嘅儲物嘅空間亦都非常之多。咁所以佢嘅2房單位咧，亦都係一家3口咧去使用噶啦。咁全間屋咧
就得呢一個唯一嘅洗手間啦，兩房兩衛嘅兩房兩廳一衛嘅，咁佢亦都係一個飄窗嘅位置啦，非常之好用。其實一家大細三口人都夠㗎啦，一個洗手間。咁返到嚟我哋嘅主臥啦，主臥都做到三邊落床，仲有個飄窗位睇咁靚咁開揚嘅景觀，望濕地公園，平時喺度 hea 一 hea，嘆一嘆都非常之唔錯。望下外邊嘅景觀啦，望下小朋友放學啦，都非常之有意思。而且衣櫃咧可以同我哋做到到頂㗎啦，仲有非常之空餘嘅空間，其實可以再做多一個梳妝台嘅。咁呢一個積數咧係78個方嘅兩房兩廳一衛嘅單位。咁我哋頭先講咗呢兩個賣得比較好嘅單位，大家都見過啦。但係更加建議你哋嚟現場去睇下。咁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。咁如果你對呢一期視頻比較滿意，可以幫我點個 like。今期嘅視頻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期再見。